Hello， 各位香港朋友，大家好啊！咁如果你而家手頭上有3萬蚊嘅話，你就唔使再考慮三鄉、坦洲、神灣呢啲鄉下位啦。中山市區而家3萬蚊首期送你全屋家私家電，仲送埋你全屋嘅裝修。而且呢個樓盤有咩好啊？佢嘅交通配套十分之完善啦！1蚊雞可以做咩啊？1蚊雞可以帶你貫穿5大商圈、8大超市。咁而且嘅話呢，樓下有地鐵站啊！咁將來你話，我想搭船返香港嘅話，我哋可以直接過我哋嘅中山港呢邊，中山港碼頭，花90分鐘咧就可以返到我哋香港噶啦。咁如果你話呢邊嘅話咧，而且樓下係有直通車直達香港嘅嚇。咁所有各位香港嘅朋友睇到呢度仲中意嘅話咧，我哋一齊去睇下我哋樣板房。呢邊咧係88方嘅3房戶型，咁同頭先嘅格局咧都好似嘅嚇。都係南北對流嘅，咁啊差別有啲咩呢？就少咗個多功能房啦，同埋個廳同埋嗰個餐廳位會相對細少少。不過廚房啊呢啲嘢基本都一樣噶啦，裝修啊呢啲都係全部送晒俾你，包括嗰啲櫥櫃啊嗰啲嘢啊，仲送埋你全屋嘅家私家電。呢度呢嗰個廁所係做咗乾濕分離嘅，我覺得就會比較好用啲。我個人就比較中意乾濕分嘅廚房啦。廁所啊，咁而家呢邊嘅話呢，你要諗翻3萬蚊到嘅首期就可以攞低啦，同埋呢仲係送埋你嘅全屋嘅家私家電。咁如果你中意呢個單位嘅話呢，中意呢個面積嘅話呢，可以聯繫翻我發啲價錢啊、單價呢啲可以寄翻個價俾你，大家可以留意一下。